菜肥肥聲咁惡聽㗎！你啲燒鵝點賣啊？熟人熟事，如果斷隻要咧，1800一斤。吓？1800人咁貴啊？呢啲鵝啊，我自己養㗎，嘈到肥啲湯㗎。菜家攞便宜咩？咩叫做嘈肥至嚟湯啫？哎呀，你開口就得罪人，同你講多都嘥氣啊！我淨買2隻燒鵝髀啫，你圈出嚟俾我啦。咩話？淨係要2隻髀啊？係鵝髀冇咁肥啊嘛，我買嚟孝敬我家公㗎。咁你買唔買啊？買！如果你買嚟孝敬家公㗎，我斬大隻啲添。漢哥啊，呢件事咁出奇，唔係賣俾佢咯，當半賣半送啦嘛。送你個鐘喎，分明喺度隻骨我。我點隻骨你啊？你買燒鵝髀嚟孝敬家公，呢件事幹咁大嘅，仲緊要過當年24孝賣兒養家姑啊！可惜而家冇皇帝咧，如果有皇帝咧，一定賜個孝順牌坊俾你。嗰陣時連我哋全鄉全鎮都有光榮啊！各位鄉親，你話係咪？仲計咩錢啦？唔係送咗俾佢食飯啦！叫咩啊？送你班衰人嘅老婆上轎啦！送得犀利！做咩？有冇跌親啊？哎呀，梗係有啦！哎呀，唔該你拖我起身。哎呀，好驚啊！成條裙都爛埋街啦！喂，仲揸住隻手想放嘢呢？男女授受不親啊嘛！仲揸住手唔肯放，睇下做乜嘢啫你？我出！喺裏邊做乜嘢？我嗌佢啊！喂，快啲出嚟啦！特海翻咗嚟啊！特海翻咗嚟啊！翻咗嚟啊！乜你冇咗大嬸啊？你唔記得咗啦？係嘛？大嬸啊，契仔翻咗嚟，我相信一定請飲啦啩？請，你中意飲茶飲酒啊？咁係飲酒咧，阿德出咗去幾年，我相信揾埋好多翻嚟啦。孔老師，手作仔揾得幾多啊？不過呢幾年呢，就係去過唔少地方，見過好多嘢就真。咁就夠好啦，過一橋就長一智，好過我哋喺鄉下孤陋寡聞，咩都未見過，咁就過一世啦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咁啦，我老豆打更啦喎，咁輪到我又係打翻更，點都好過我哋嘅老師啊。呢啲仲使講，總要自己有爭氣至得噶噃。阿德海近時喺我讀書嗰陣啊，我早就睇到佢有出頭嘅日子噶啦，可惜佢伯爺死得早啊！如果唔係見你翻嚟啊，都唔知幾開心啊！唉，正係樹欲靜而風不息，子欲養而親不在，可惜。唉，孔老師，你真係講得啱啊！如果我爹能夠長命啲，就算俾我養翻佢一餐都係好噶。係咯，德海啊，咁你咪快啲成家，早啲開枝散葉，承繼翻你阿爹嘅香爐，咁唔係一樣？德海啊，你試咗家未啊？未啊！我呢次翻嚟都係為咗呢件事咋。哦，梗係記住三妹啊你。德海，你想娶阿三妹做老婆啊？你一係有大把錢，如果唔係都怕幾難啊！佢個大哥啊，有名叫做算死草，娶啱呢個肥婆叫做木筲箕，兩個夾埋，一味只知道損人利己放貴你。佢阿二哥叫做麥底算盤，被趙光人招咗佢做女婿啊！兩兄弟又一味顧住享福，
老豆幾十歲人啊，都要分開嚟養，越大越少，爭一日都要計清嘅。如果你冇大把錢，佢點肯俾個三妹嫁你至得㗎？契媽，你有冇法子約阿三妹出嚟同我見下面呢？哎呀，我睇冇乜辦法啊！佢阿哥啊，唔准佢出門口㗎。香噴噴。叫就嚟啦！我肥婆都冇佢咁聽話嘅，抵俾你食，抵俾你食。抵俾邊個食啊？啊？抵俾阿烏烏食啊嘛！哦，俾阿烏烏食就唔緊要，我估話俾嗰個老嘢食啊就唔抵啦。你估點樣啊？我頭先未去茶居買燒鵝啦。咁嗰啲人問我買嚟做咩啊？乜咁捨得食啊？咁我話唔係，我買嚟孝敬老爺嘅啫，梗係咁話啦。哈！你話個教管聲幾衰啊？佢話你都會孝敬家公啊？若果係咁啊，值得起牌坊啊！咁嚟潤我喎，你又嬲唔嬲咧？你話？哦，我做過咩嘢咁值得嬲啊？有佢唔講啲㗎，我算佢成村人話我哋不孝，咁又點啊？我一樣咪風生水起。咁就唔抵啦，仲要養嗰隻咁嘅老嘢嚇！你方唔係嗰個老嘢同個三妹丁得閒無事啊出街數我哋咩？若果唔係我哋閂埋門屋企嘅事幹，孝與唔孝邊個知道啊？有知啦，有知。又知直情係啊！三妹丁返咗去邊啊？哦，今日成日未見過佢喎，擺喺裏頭啩。三妹丁、三小姐、三姑娘、三公主啊！做咩啊？哼！你家係咪病啊？咁晏仲匿埋喺房？邊個匿埋喺房啫？我未天光就起身做衫啦。哦，成日掛住做衫就得㗎啦，家頭細務冚唪唥唔使做㗎啦。大嫂，如果我唔做衫冇得交俾人，大哥又鬧啦。咁啊，梗係咯噃，唔通白養你啊？我使乜你哋養啊？我自己唔好做衫咩？哎呀，大寶，聽到未啊？聽到你哋一家人啊，唉，大大細細都冇良心㗎。喂，三妹頭，而家算點啊？嚇，長哥當父，長嫂當母喎，做乜咁唔尊重個大嫂？你咁會講，你又咁刻薄阿爹？啊，喂，而家我點樣咁刻薄阿爹啊？你哋係餐餐大魚大肉啊！要阿爹食粥咁仲唔算刻薄？喂，三妹丁，你估我好想俾粥水你個老豆食嘅咩？我想俾魚翅佢食添啊！你又唔曉想，你一個老豆就分開兩個養嚇。若果我俾得好嘢你老豆食啊，你個衰鬼二嫂啊，又話我假細心啊、獻殷勤啊、托大腳啊咁，你叫我點樣做人啊？喂，哎呀，三妹怕你啦，唔好嘈吵啦嚇！好啦，喂，我由呢個月起咧就呢個月我就養埋今日嘅咋嚇，聽日就到阿二寶養啦，到你二哥養。好啦，唔該你扶阿爹出嚟，等我盡一點心做下孝兒仔嚟俾你睇下。好啦，唔該你啦，係啊，唔好做住啦，快啲，唔好做住咧，係啊，快啲扶佢出嚟。喂，阿比啊，你孝順老豆，若果要使錢嘅唔好制喎。傻嘅你都使錢，乜使錢係孝嘅咩？唔係點孝啊？孝之就在心嘅啫。如果使錢嚟孝，邊個秒孝啊？咁使乜咁孝法啫？戇嘅，攞部通勝俾我。攞通勝做咩？我有我事啦。孝之在心，使錢要擇個日子至孝得嘅咩？你唔知㗎啦，咪問啦。通勝裏頭咧就印咗有24孝，就教人哋學孝義嘅。等我揾段故事嚟，照樣學就啱㗎啦。得啦，有啦。埋兒養家姑呢段啱啦。點解㗎？咁都唔明啊！
古時有一家人家咧就好窮嘅，有個家婆，有個新抱，有個孫，個孫咧仲手抱飲緊奶嘅。咁嗰個新抱好好嘅噃，見個家婆餓到皮黃骨瘦，又冇飯俾佢食，咁又好想俾啲奶個家婆食啦。咁但係俾咗家婆食，個仔咪冇得食。咁於是乎嗰個新抱咧咬實牙根，就將個仔監生去鵪咗。迷咗個仔喎，咁啊俾啲奶個家婆食，咁咧咁佢就話入24孝之一孝，就叫賣兒養家姑。哦，啱啦，你就照呢段做啱啦。好簡單啫，咁就容乜易啫？我做得最有餘。我做咧唔使錢嘅，係咪？喂，唔得，我真係唔制啊！佢係家公又唔係家婆，家婆都話女人同女人冇問題啊嘛，佢係男人嚟噶嘛，我點俾佢食啊？咁肉酸唔制。有咩唔得啫嚇？咁樣咁易做你都唔做，將來你啊一做咗咧，通勝都有埋你落，你就變咗25孝，大寶之妻又乜乜賢孝，又咩餵奶。哎呀，我唔孝啦！你真係大懵嘅啫！我哋又冇仔生過，邊度揾仔嚟迷啊？二來冇生過仔，邊度揾奶啫？哎呀，真係啊！你個老豆嗰陣除啊，離丈幾遠就聞到啦，一索就作嘔啦！我真係唔制喎。係又係個係難做啲嘅。嘿，唔怕嘛，24段咁多，揾個第二段都揾個第二段。揾啲簡單啲嘅啦。揾個段啦，好易啫。揾個喂，揾到未？揾到，咪做。老來子氣彩如春，呢段好易，我哋都得啦，係嘛？做乜嘢喎你喎？哎呀，死咯！成眼針筋我，哎呀，三妹唔衰㗎，靠我㗎。喂，你仲狗入啊！哎呀，你未喐咧？哎呀，哇，眼針舉長啊！大力。有粥食啦！係啊！唉，我都完晒。你快啲食啦！做乜氣噔噔嘅？渣都唔多兩粒。三妹，你做咩喊啊？嚇！受咗委屈啊？你都幾十歲，食都冇得食，幾陰公。三妹，唔緊要，阿爹都幾十歲啦，都就嚟死得噶咯。我只怕死咗之後，你就俾啲阿哥阿嫂刻薄你、難為你啫。佢就成話將我嫁個白野公啦，外哥又冇消息翻嚟，如果死咗我都唔知點算啊！怪得話禍怕相降福，人就怕老來窮。我以為有兩個仔，我點都可以捱得埋呢世嘅啊！點知兩個衰仔仲要輪流嚟養我？你話我食得幾多咧？聽日又要過嗰邊，過嗰邊仲慘啊！三妹，你二嫂話我係張家人，要佢照家養，我餐餐喺副石骨落，想過去又唔得。不如我哋一齊出去，我做衫嚟養你，我哋都唔使咁凄涼。其實我早就想離開佢哋。好，我問佢攞翻2畝養老錢，就算我兩父你出去黑，都好過喺處咁受氣，係咪啊？總之你肯揸主意同我出去嘅，我就得出生天啦。好啦，冇仔送終點方，我死唔斷你啊！我出去問佢攞翻2畝養老錢。食下
滿足先。唔食啦，我哋即刻寫。唔食。肥婆啊，三妹舅父喺呢度出嚟㗎啦！你嗱，我哋晨做一場叫戲彩預親，俾個八一公睇，咁啊以後全鄉人都冇人話我哋拋㗎啦！快啲！哎呀，我不孝就不孝啦，叫我點做啫？做場鳳儀亭訴苦，我做呂布，你做貂蟬。我邊度曉做睇埋咁多戲都唔要咧！快啲！嚟講聲。唉，夫啊！喂，良知啊！你憂臣和夫處，為何叫夫連天呢？快降神來呀！呢個老烏龜的確唔係嘅，連張袖木都快撈嚟，見我嘅月貌花容，全心不歸。明知我係你嘅新抱，你仲夾硬嚟，你快啲共我報下仇！唔係我就死，我死過你睇。嚇！哎呀！五倫顛倒不仁父，口食黃連心內火，若不念在父子情，一把刀殺死個老匹夫啊！大寶，你唔好聽佢亂噏，我碰都未人碰親過佢。我哋做戲啫嘛。而家我哋學24號個老來子戲彩預親做戲俾你睇啊！係啊，我哋做戲啫嘛。好睇啊！好睇啊！誒，仲有，你哋企埋一邊咪阻住我嚇，仲有下文㗎。阿爹冇你冇氣，阿爹今朝未食飯。爹啊，而家擺滿台，買食咗先啊，唔好理佢。唔理咁多啦。咪住，阿三妹你咪個亂咁嚟，佢點食得狗大肺嘅啫？係啊，鮑魚我怕佢嫌韌啊，佢冇牙又點都吔得雞得㗎？係啊，我唔同啊！嗱，海參佢又話怕神，豬肚我又怕佢會食仔。梗係啦，唔着啊，唔着。老人家最怕肥膩，唔食得燉得完提家。係啊，咁肥嘅。我怕你啊消化不良，嗱，因為你人仔細。頂啦，係啊，乜講啊？我哋兩個都咁大嚿啊！如果吔少啲就發軟提㗎啦。嗱，你睇下佢啊，成隻燒鵝髀都吞得入口啦。阿老爺，你係使乜咁為食㗎？我哋唔係唔想俾你食㗎。唉，媳婦出自名門，對於飲食咯喎，好有研究㗎嗬。啊，開講都有話病從口入啊嘛。咁我係想你好，俾粥你食都係想你長命百歲啫噃。你個毒婦都算刻薄，我而家即刻死咗真。哎呀，老爺你千祈唔好死啊！若果你死喺我哋屋企啊，我哋好麻煩㗎。你哋唔使擔心，我點都唔會死喺你哋呢度嘅。死啫！大寶啊，你即刻俾翻兩畝養老田俾我，我同埋阿三妹出去，我就算死喺街邊，都唔會死喺你兩個衰仔屋企嘅。喂，阿爹唔好計喎！我哋死喺街邊，你真係喊我啲不孝嘅啫！我冇咁好福氣，我冇啲咁嘅閪仔，快啲俾翻兩畝田我！我走去。做咩？緊張做咩？你聽唔聽見個老嘢嗰啖痰啊？聽到。
到，結結腳腳咁啊嘛。係咯，聽到？嗰啲痰啊好危險㗎。係一湧上嚟塞住骨咁就冇㗎啦。咁唔係咁衰嘅，我哋做戲做得咁辛苦嚇，佢啲仲咁激氣嘅。激氣喎。咁唔係咁做戲佢又唔睇，又恨食雞，自己又冇牙，又唔自量嘅。佢死我哋唔緊要啊，不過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得咩啊？喺鄉長處你簽個紙。立個約㗎嘛，同阿二寶又打晒手指毛啊咁，話佢喺邊個仔處養，喺嗰度死咧，就嗰個仔要負責棺材山地壽衣㗎嘛。咁我哋養咗佢成個月，而家爭幾個時辰啫，我驚佢今晚都唔過得，喺我哋處瓜咗，咁我哋負責呢筆款就唔值啦嘛。不如早啲擁佢過去二寶處啦。係嘅，得你啊會精啦！二寶嗰隻衰仔啊，嗰個算盤仲密過我哋㗎。佢密佢嘅事，我哋要諗辦法。由你都曉話啦，早幾個時辰你擁佢會收得嘅。咁你要度橋啊嘛？點度啫？臨時咁度鬼度馬咩度喎？度哦喂，得有啦！話你外家嗰邊死人，咁啊話我哋兩個翻去奔喪嚇，咁就喂阿二寶，我哋翻去奔喪啊！你爭幾個時辰，你都養阿爹啦，咁擁咗過嗰邊咪得？都好喎，係嘛？話下啫，唔係實死人㗎嘛。直頭當你外家死人。咪直頭當啫，你話住。係啦。好過個老嘢死喺我哋算，快啲去啦去啦！睇下你反到滿頭大汗，快啲埋去食飯啦！唔使你。咦？呢度食咗你煮㗎啦？哦，阿爹吔2嚿啫嘛，咁都唔得嚇？唔得，你有嘢又唔俾人食。哈！你個衰仔，我唔俾嘢老豆食，關你咩事啊？你唔俾老豆食，我就唔俾你食。快啲揾出嚟！你揾出嚟！你揾出嚟！我吞咗入去，點拎翻出嚟得嘅？吞咗啊！係咯，好似啊，看唔見？喂，唔好嚟啊！喂，仲嚟，衰仔！哎呀，做咩啫？你個衰仔啊！我吔2件豬膶佢都話唔得，夾硬要我拎翻出嚟，咁我點拎得嘅？我話你都冇解嘅，我睇見個仔咁瘦，所以餐餐蒸啲豬膶俾佢食，你同佢揸食做乜鬼啫？咁我好肥啊，我就夠瘦咯，咁佢吔得我唔吔得。哎呀，你個人啦，我話你咁大個人都冇啲性㗎，好似你個衰鬼老豆一樣啊！兩仔爺喺度爭食啊，俾嗰啲下人睇到有乜好睇啊？阿豆啊，你食飯先啦。哦，輸兩準，如果唔係阿媽，射埋你隻眼。係，乖。叻仔，真係叻仔。阿四啊，把大少爺過嗰邊餵佢食飯，食飯先嚇。乖地。姑爺啊，大少嚟揾你啊。大少？佢阿哥又係我哥啊？係姑爺個大哥。混帳！佢阿哥使乜叫大少啊？係咯，內外不分，教而不善，哼！叫佢入嚟。哦。唔好嬲嚇，食飯。我聽見你屋企人嚟揾你，我食唔落啦。大夫，阿趙小姐，阿二寶啊，咁好口做咩啊？你嚟靠聲，因為靠借啊？係咯，大哥，哼，你嚟做咩？啊？有時啊，你唔知啦，我唔係想靠借，又唔係想靠聲，因為一件好緊要嘅事過嚟揾你兩位商量下嘅，因為你大嫂冚家產咗。唔係，佢屋企佢個外家嗰邊死人，咁話晒親戚，我同你大嫂都要翻去奔喪噶嘛。咁如果我同你大嫂翻咗去咯，咁屋企咪剩低阿爹一個人啫噃。佢幾廿歲咁可憐，咁你話點算呢？咁我見得聽日就初一啦。由聽日嗰個月起咧就你養啦嘛，咁我見多晒幾個時辰啫，我想話早啲將阿爹嚟送過嚟俾你咁啫。唔得，照規矩聽日至輪到我哋養，而家你送嚟點得啊？二寶，咁叫你養都係至多一日半日嘅啫嘛，咁都話唔得。本來一日都唔應該我哋養啊。唔
梗唔係我嫁俾你細佬噃，唔係啊，零零舍舍。係我招你個細佬入嚟做入門郎噶噃，有乜道理趙家養張家嘅人呢？係啊，我而家食趙家飯喎，過契俾趙家噶喎，咁我係姓趙嘅，有咩理由？嗰個唔係我爹嚟噶。唔係啊，爹。呢個係生身父母啊，1000日都係我哋真真正正嘅老豆啊嘛！如果係冇咁嘅瓜葛啊，呢個鄉長都唔會責成我哋兄弟輪流嚟養㗎，你諗下。兄弟喎，你第二世都要搭飛機做翻兄弟啊！咁啊唔使講啦，你講到咁啊，阿二嫂，咁唔係阿趙小姐，咁啊下個月就輪到阿二寶養㗎啦。至蝕底都係養埋多啲幾個時辰嘅啫，下個月就到我養噶啦。咁你養埋下個月以後就冚唪唥都我養晒，咁好唔好啊？係咪真㗎？係咪真㗎你？大丈夫話出咗出牙屎當金使嘅，有假嘅。至多今日半日嘅米飯我都補埋俾你，咁啊有你嘅着數啦，係咪？咁啊唔慌我蝕低咗呢粒嚿㗎啦。嗱，係嘛？兄弟到底係兄弟啊嘛！一言為定啊！我即刻送阿爹嚟啦嚇，係咁話嚇。娘子啊，成2銀，8億公成個月都食唔晒啦嚇！咁養多幾個時辰，真係有着數啊！制得過啊！你大佬有名叫算死草嘅，佢忽然間咁闊佬，咪上佢當啊！我哋快出去睇佢做咩先，快啲啦！黑無常白無常，牛頭馬面勾雲師姐，你唔好勾我個老爺嘅魂魄，等佢長多1、2日命，我俾多啲支持你使下點話？冇計嘅。肥王，唔使鬧啦，冇咁聲。我同阿二寶商量妥當，肯啦，佢肯收我。扶佢入去啦！下個月快過你哋嗰邊嗰啲死。哎呀，千祈唔好啊，老爺！咁陰毒，想整啲鹹魚過嚟我呢邊喎。大家嚟先，快我哋屋企死啊！爭你做鬼而苦辣都唔得。嘿，咩閂埋門㗎？點解？嘿，坐住先啦。頭先都開緊門㗎喎。你話搞掂啦？係搞掂嘅你。二寶啊，二寶開門啦！喂，二寶。二寶啊，賢弟開門咧。呀，大髀啊！你咁樣叫啊，點叫得到佢開門呢？二寶。等你一陣嘥聲壞氣，等老娘嚟啦！哎呀，打炮呢樣。睇住啊！我又睇住點叫。阿二少奶啊，開門啦，二少奶！我有條靚鹹魚送俾你食啫，開門啦！哎呀，仲裝聾扮啞唔睬我添係嘛？話你冇本事㗎啦！二寶啊，有咩本事啊你？咩叫冇本事啊？都叫幾叫唔應下。嘿，呢啲咁嘅人同佢講得道理嘅咩？好相處唔得啊，鬧都鬧到佢出嚟啊！話俾你聽啊！咁鬧啫啊！點鬧？你未嘈？喂，你邊係咪死晒人啊？死絕啦！若果死定咧，我哋出嚟開門啊嘛！哇，係啊，二寶，頭先你收咗我2銀㗎嘛，講掂晒㗎啦噃，咁而家又閂埋道門，算幾萬啊？喂，嘥氣啦，仲同佢講道理。哦，原來仲俾2銀佢添啊！係啊，開過你啦，真係。喂，衰婆啊，賣剩蔗啊，劏豬凳啊，冇人敲啊，我個羅底橙啊！冇人要你，然後先挑我哋阿二少招狼入舍㗎噃，你好有寶啊！你好馨香啊！有本事出嚟同我嗌過，若果嗌唔掂咪打我啦，衰婆！係啊，咁鬧法啲咁抵得唔出聲駁我啦嚇，都算夠涵養過佢喎。鹹養啊！佢當你死嘅。乜話當我死嘅？點解唔睬我哋啲人啊？豈有此理！嚟，兩個夾手夾腳撞冧佢道門。點樣撞得冧啊？我哋兩個咁大聲都撞唔冧。淨你都夠啦！嚟啦！1、2、3，哎呀！剩1000銀超咯。哎呀，行開啦！喂，冇聲氣嘅，唔通走咗？咪由佢啦！快攞嗰條大叉
人頂住道門，有佢撞啦，你梗係撞得開啊！頂住，快啲啦，出力啊嘛！哎呀，好聲啊！哎呀！做咩啫你？阿媽，而家我彈得幾準啊？咁遠都射得中。哦，原來你呢個衰仔啊，你都好家教。你唔好打佢，打佢！我嚟㗎，唔好打佢！阿姐啊，誒，嗰個二寶真唔係人嚟嘅，佢又唔肯話收阿爹你喎，不如同你翻去玩啦。係啦返去啦我哋輸啦嚇。讓我兩頭嚟望咁你辛苦我至多，你騎我膊馬，我孭你翻去啊！係啦世事啊，我騎你多，而家你啊騎翻我有乜相干？係啊，好得意嘅啫。係啊，嚟啦！要試下，試下，好聲啦嚇，好聲啊，大佬！唔好愛，唔好愛啦，唔好愛啦，呢檔嘢唔好愛。嗱，同你翻屋企啊喂，你撞埋佢牆嘅。係，喂，哎呀，爬啦啫，哎呀，上啦，上啦！你出力掹住上得去啦嘛！唔跌得嘅，阿二寶會接你㗎啦，喺嗰邊。係啊，爬上去啦！你過咗去嗰邊係有福享㗎啦，老爺。係啊，出力爬上去啦！點啊？我知啊，嚇！唔怕嘅，唔怕嘅，你搲住一陣先，跌多一陣先至跌啊！係咯冇喐住啊！喂，阿爹啊，你唔怕嘅，嗌救命啊！嗌救命！你跌都唔好跌過呢邊，跌過二寶嗰邊好啦嚇！大肥啊，同佢講咁多做咩啊？佢跌過嗰邊跌死啊，佢哋嘅事啫。我哋翻屋企啦。就死我都要吩咐佢死一你唔好嚟你哋唔好跌過呢邊啊！啊，大佬，大佬，哎呀，真係冇陰功啦！二寶，你救我啦，二寶！二寶啊，喂，睇乜鬼啫？有鬼就死咯！陪我食飯先。係，陪你食飯嚇。銀衫金色可以舊變身，工作犀利靠熟客幫襯。修正新舊金銀首飾，有乜大爛嘅釵環、甩腳耳環、斷缺雞針，有就黏嚟襯得哇，係，唉，呢個咁衰啊，整條爛路棍喺度裝人，真係冇陰功啊！後生哥，真係對唔住咯，嗰支拐杖係我嘅。老伯，你幾日歲人又個唔係㗎啦，自己就爬得上牆頭，抌得支棍攔咗喺路中間嚟裝人。好在我唔係賣光亞嘅啫，如果係擔住間光亞，咪俾你累死。玩都唔好揾啲咩你玩啊嘛，臭米氣啫。我都唔會講咯。咦，你咪張世伯？張世伯，你係邊個？我係夏德海啊，你唔認得我啦？你係德海啊？係啊，咦，張世伯，你擒高做咩啊？喺上面做泥水啊，執漏啊係咪？做鬼做馬咧，我都怨晒你，仲邊度有氣力做啊？你擒咁高做咩啊？曬日頭啊？曬日頭又唔使擒到咁高啊，喺地下一樣可以曬得嘅啫。總之一言難盡。阿德海，唔該你扶我翻去。哎呀，我慢慢講俾你聽。你自己唔落得嚟㗎？我唔落得。咁咪住啊！我擠低你先嚇。哎呀，你好聲啊，好聲，我扶你先。嚟，呢隻腳落嚟，我踩住我膊頭啦。跟住我踩住我膊頭，好聲，慢慢啦。好聲。
住佢落嚟。好聲啊！好聲啊你！哎呀，好聲啊！哎呀，坐低先啦，你坐低先啦。哎呀，細伯，點解你會搞成咁㗎？唔好講咯。德海你幾時翻嚟㗎？難為阿三妹日掛夜掛住你啊！係啊，你而家見點啊？俾個衰仔大寶拱咗我上個牆頭，落又唔落得翻嚟。哎呀，我而家尖寒尖冷，哎呀，餓到我發軟蹄。係啊，咁唔好講咁多，等我同你去大叔度食啲嘢先啦。我哋執翻支拐杖啊！好，得啦，好聲啊，慢慢行啦，小心啊！唔該。唔係我，嚟食多幾件蝦仁炒蛋，我親手整㗎。食啊！唔該啊！飲啦，細伯。飲啦。又飲。係飲啦！我知道你素來飲得食得又幫得人，就係估唔到兩位細兄咁難為你。唉，我自問呢生都冇做過對人唔住嘅嘢，唔知點解生兩個咁嘅衰仔。阿德海，我今日見翻你，我真係死都死得眼閉。細伯你千祈唔好咁講，你唔死得住㗎。我擔保你啊，以後仲有大把福享。我唔餓死我就偷笑啦，德海。我而家唯一嘅希望你快啲同阿三妹完成嗰段婚事，我做咩嘢都安樂。呢件事幹晚步至講啦。我而家首先啊，要教訓下佢哋兩兄弟先。嗰兩個衰仔睇起錢就乜都唔知嘅，仲邊度有得教訓㗎？係咧，細伯，我整啲兩隻眼喺度俾你先。嗱，你喺度中意嗰樣就食嗰樣啊，中意嗰樣你就即管叫啊，即管叫即管食啊，唔使客氣㗎。不如你同我關照住細伯先，我有啲事幹，一陣就翻嚟啦，得啦。啲老人個個同情佢嘅，你放心去啦。咁就最好啦。嗱，細伯，你千祈唔好行去第樹啊，我一陣再翻嚟同你飲過。飲杯飲杯飲杯。銀擔金色可以救眷身，工作犀利靠熟客幫襯。喂，修正新舊金銀首飾，有乜大爛嘅釵環甩腳耳環有咗拎嚟，趁得閒。喂，大姐，你有冇嗰啲甩托珠花斷腳耳環啊？咁幫襯下。我哋冇啲咁嘅嘢，你去第二家啦。大姐，我不遠千里翻嚟，一心嚟你呢家噶噃。嚇？你想點啊？想你同我混交嗌，想你跟我去斬柴，見到一朵山花，要我同你帶。我就係打銀仔啦，翻嚟同你打金釵。原來你係德海哥啊！係啦。我估唔到你翻嚟，幾乎就俾你嚇壞。弊啦，有冇嚇親你啊？果然是江山容易改，你一樣咁灰鞋。童年知己喜相逢，頓消心頭的變幻。德海哥，我哋兩個嘅終身大事，是否已有安排啊？三妹，你越做越壞噃，睺住我同你阿哥唔喺屋企，約個男仔翻嚟私會係嘛？壞啦！乜原來係你個衰仔啊！喺街啊，掹手掹腳掹我啊！大嫂，大哥，點解咁樣？點解咁樣？你睇真下，佢就係德海哥啊！認唔認得我啊？好賤！你認下呢個招牌？佢就係打銀仔好啊啦海啊！係啦。掉低就花生咁就算點啊？算咁咪攞我個妹㗎啦！唉，大寶哥，其實呢件事
不過係我阿爹在生嘅時候，同你哋咁三言兩語咁講落嘅啫嘛。唉，其實我咁窮，我幾時有諗到話娶老婆啊？開哥，仲個咩嘢啊？世間上有咁翻貨嘅咩？行翻入去，我會同佢揞掂噶啦。翻入去，講咩啊？仲唔行？企度俾人睇多啲好咩？蝕啊！喂，得佢都話發咗達，翻嚟娶我個妹啦啩？係咪？唉，大寶哥，手作仔邊度有達法㗎？哦，咁係咯，公字永冇出頭嘅。你估學得我哋咁老闆前老闆後咁嘅噃？係就係所以因為搞唔掂，咁就諗住翻嚟同你阿爹攞翻嗰筆錢啦嚇。我老豆爭你咩錢？哎呀，人工錢啊！爭你嘅人工錢？唔係，誒，我老豆咁老練。哦，你出世蘇蝦仔入支嘴嗰陣就爭你人工錢。係啊，係你阿爹爭落我阿爹㗎，咁而家我阿爹唔響樹咯，咁都要俾翻我啊嘛。爭你老豆乜嘢嘅人工錢啊？哎呀，我阿爹寫落有個數簿，話明你阿爹爭我阿爹嗰啲打金啊、熔銀啊、打啲金銀首飾啊、整頸鏈啊、戒指啊、額啊嗰啲咁嘅人工錢咯，賣雞賣7-80兩嘅，你估講玩啊？哦，咩啊？人工啲7-80兩？佢當然係啦。哇！咁咁好多錢。你唔信我俾阿爹個數簿俾你睇啊？唔使，要好多至有7-80兩人工嘅喎。哇！咁個料咪好多。哦，嚇？咁我又唔係幾知得清楚啊。不過照嗰個數簿寫住10幾年來你阿爹俾我阿爹所做嘅料咧，係啦，銀咧就50兩一定，金咧就10兩咁一條嘅。咁樣你諗下，淨人工都7-80兩，咁唔使講啦嘛，淨係金啊，淨係金過百條啦嘛。你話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錯。係咯。做咩啊？冇，扶住我一陣，扶住。你見點啊？冇事，穩陣嘅啫。冇事嘛？係穩陣。哦，銀就50兩一頂，金就10兩一條。係，人工都7-80兩啦，嗬。係咯，淨係金都過百條㗎。就係。哇！喂，乜點解我哋咁多錢我都完全唔知㗎？咩話？呢件事你冚唪唥唔知㗎？你咁多人都唔知啊！完全唔知。唔知咯。咁同你講冇用啦，我都係一心嚟揾你阿爹攞人工嘅啫。而家細伯喺邊度啊？細伯冇咗。咩話？你阿爹啊？我知我阿爹啊嘛。去咯，去邊啊？係怡寶，我喺個細佬屋企啊。啊，咁得啦，我即刻去揾佢，搞掂我啲人工先。搞掂啊！10兩一條，50兩一定，10兩一條，50兩一定。喂，你今日早前話俾鬼迷啊？咩鬼迷啫？你揞咩又10兩一條，又50兩一定乜嘢啫？咁啊銀啊！哎呀，你而家發展台咩？邊個有咁多錢咧？金啊銀！我哋咯，我哋啦，你個老爺，我個老豆啊！老爺有咁多錢，你真係發夢啦你！佢邊度有咁多錢？邊個話你聽㗎？阿德海正話講我知㗎，佢又點知啫？佢個老豆啊，佢個老豆生錢，咁我阿爹俾嗰啲金啊銀啊，佢啊打鏈啊，打手鐲啊，總之打首飾㗎啦，淨係爭佢老豆人工都7-80兩啊！咁你話幾多咧？過百條啦，乜金條，仲死咗好多㗎啦喎！50兩一定，咁佢10兩一條，佢又點知道咁多㗎又？佢都話佢個老豆有數簿啦，佢而家查數簿嚟追人工啊！正話去咗阿二寶嗰處同阿爹攞人工啊！哎呀，懵仔，你真係衰啊你！你衰，仲有衰嘅。成嚿大金磚就拱咗去俾阿二寶嗰度，你話你真係衰到。幾時拱啊？你啊佢啊想。仲話唔係？你將阿老爺拱上牆頭，夾硬拱過去佢嗰邊。係啊！真係死啦！咁啊死！我寫得見早啲，德海我就唔會咁懵㗎啦。你話點算？你話二寶知道呢件事，佢兩公婆係撈晒淨水，我哋又冇晒行。有乜點算啊，懵仔啊！而家即刻去攞翻個老豆翻嚟啦嘛！
係喎，斷腸都要搶翻佢。嚟啦！快啲，去啦！喂，乜唔見白衣公咧？即係跌咗過嗰邊咧？哇！跌死喺我哋門口，要我哋執葬，咁咪好慘嚇！係噃，快上睇先。哦，二寶，你係邊個嚇？咁叫我嘅乳名咁膽大？喂，大家細佬哥嘅時候係同學嚟噃，唔係叫名係叫乜嘢啊？邊個係你同學嚇？混帳殺我！哎呀，反面無情添啊！我唔係嚟揾你個老豆攞翻筆債啫！快啲叫你個老豆出嚟見我啦！我老豆欠你咩錢啊？係定咧？如果唔俾我就去告佢嚇，佢告我喎。咁就啱啦，呢啲係張家嘅事，與我哋趙家都無關嘅。你告佢啦。係咯，你要告佢啦，誒？哦，你話張家嘅事與你哋無關係嘛？我怕我告起上嚟啊，你哋兩兄弟都唔甩得身噃。喂，靚仔，你唔好喺處拋浪頭喎，我阿爹爭你錢。係咪啦嚇？你究竟識唔識我先？咩唔識啊？你咪打銀仔下得海咯。好。本來呢件事咧，我就唔想講俾你聽噶啦。不過見得你話唔識我咯喎，咁我就姑且話聲俾你聽。話咩啊？你阿爹啊，叫我阿爹用金用銀爭落一筆人工錢啊！我阿爹叫你阿爹用金用銀爭人工錢，咁點樣爭幾多？幾多都好啦。呢啲係張家嘅事，與你哋無關。等我揾到你阿爹先至講啦。唔好搞嘢，唔好搞嘢。咩啫？俗語都有話啦嘛，負欠就子還，應該㗎嚇。你係啦，請你阿爹喺度我就入去咋，你阿爹唔喺度我入去做乜嘢啊？飲杯茶先，飲杯茶。好啊，你阿爹喺度嘛？喺度我入去咋，請入去冇謂啊。喂，等埋我啦！喂，等埋我啦，我走唔喐啦。你走唔喐就唔好嚟啦，喐啦，翻去啦。一係咁啦，一係你喺樹等啦啊！等我去揾到白夜公子翻嚟，同埋你一齊翻啦，好嘛？記住等啊！依家我幾大要同埋去，你拖我去啦。咁啊行起啦！唔該晒嚇，唔該晒。啊！而家世伯喺邊度啊？我要揾佢攞翻啲人工啊！呢個月啊，輪到阿大寶養，咁啊，梗係喺阿大寶度啦。本來我哋話養晒嘅，幾十歲人食得幾多啊？點知佢哋爭住嚟養，唉，陰公啊！我哋老爺喺嗰邊餐餐捱粥水啊！咁點都好過喺我哋呢度入豬巷啊！唉，我想起上嚟，真係對我阿爹唔住咯！阿爹，阿爹。哦，你而家怪我難為你個老豆咯噃？你咁孝順啊，頭先睇住個老豆趴喺個牆頭度咧，唔扶佢入嚟。你估我唔想嘅咩？不過我驚佢唔歡你啫嘛。哎呀，我幾時有話過唔歡你啊？老豆係你個老豆，我係做女人有咩主意啊？哦，你而家想將不孝嘅罪名冚埋推晒我身上係咪啊？係啊！我死啦！我變做人啦！我死啦！兩次你唔好嬲，唔好喊啦！家草不出外傳，一日都係坐在我夢。我唔知道阿爹有咁多錢嘅，如果知道咯，我就唔會咁不孝嘅啦。你又賴晒我！我唔係賴你，我講錯啫，算我唔着啦。我叩頭啦，認錯啦。認錯啊！算啦，你唔好嬲，算我講錯嘢啦。我
俾你哋搞乜嘢㗎？搞到我一頭霧水，做乜嘢得㗎？冇嘢。又喊我哥，呢次你真係幫忙下我至得。點幫啊？因為阿爹咧就最痛阿三妹㗎，咁你啊自細同阿三妹定咗婚姻係嘛？咁如果你有辦法咧，整得到阿爹嗰啲金磚銀頂出嚟咧嚇，咁我同你兩夾分啦嚇。咩話？2份分？係咯。係，喂，不過你唔好俾我大佬知道喎。如果唔係佢一知道咧，分開3份，咁我同你兩家冇乜行噶啦。呢件事唔好講住，我都要揾到你阿爹，問明嗰啲金磚啊銀錠啊擺喺邊度先有得傾噶嘛，係嘛？我揾佢先啦。冇乜嚟我開過，喂，夠正身夠急。喂，海哥。乜嘢齊全啦？係。咪就係兩公婆啫。喂，你喺裏頭出嚟㗎嘛？係。喺二寶處出嚟啊？係。梗見我拜一公啦，係咪咧？唔見噃。唔見？哦。喂，咁你同我哋講嗰啲嘢有冇講俾阿二寶聽過㗎？我都見唔到你阿爹咁講有乜用啊？係咪？就係。梗係老爺。梗係翻咗我哋睇啦，拜一公梗係翻咗去啦嚇。梗係翻。係啊，我哋三姑娘話揾你啊，海哥。佢話有啲事幹想同你傾下喎。係咩？係。唔係，我同你翻去見三姑娘。翻去見阿三妹講。係啦。我哋三妹。同佢翻到翻做。白一公又去邊咧？你話？咦？喂！打家樂，你喺嗰頭嚟㗎嘛？係啊。喂，見唔見到我白一公？邊個拜一公啊？咁多個拜一公。我個老豆啊！你仲有老豆咩？咪講少啦，咩冇啫啊？你叫老太爺嗰個啊，即係。嗰個啊。見唔見到？見啦。邊處？佢就差啦。而家幫襯看記，炒期2味，仲加多隻燒鵝髀，飲翻幾兩多運水，你真係冇你咁好嘅。誒，整幾味燒鵝髀都看出，哇！有啲錢㗎噃，喂，你眼瞓瞓兩你真唔真㗎？真係仲喺看記？呃你做咩啫？好多人仲見啊嘛，而家佢仲喺度嘆緊㗎嘛。看記啊嘛，咪看記啊！冇講大話嘛。跟住行開咪阻住我。喂，乜你懵㗎？應承同嗰把眼仔2份分。我懵，你都冇我咁精啊！我打算氹住佢先，等佢唔講俾我大佬知。咁我啊搞掂嗰條堂室之後咧，咁啊知道晒啲金銀珠寶喺晒邊度啦。咁我就一個，哎呀！做咩啫？佢大西洋啊！咁你係打算點啊？打算點喎？我打算請齊晒啲鄉紳地寶，打起大轎，咁嚟去迎接佢翻嚟養。咁萬一佢唔俾你抬翻嚟咧？唔俾啊！不孝有三，無後為大。我有仔，佢冇仔。哼！你快啲使啊！請啲鄉紳地寶嚟，快啲！我而家快啲！阿爹，乜喺樹嚟啊？嘿，又似你喎！我唔嚟呢度啊！我爬個牆頭樹，唔冷死我都餓死啊！海哥，你會走嚟？哇，真係豐富啊！大哥，嚟。阿漢哥，正唔正啊？3兩銀同我睇下找數睇下夠唔夠？有幾多啊？慢慢先至計啦嘛。入我數啦，唔啱係咪？嗱，我唔啱入我數啊！真係假嘅。哇！阿爹啊，你使乜佢一個人咁孤寒喺住嚟到慢慢攆呢？翻屋企狗大鬼都有得你嘆啊！嚟，我同你翻去啊！唔係，我寧願喺街邊下食都唔翻呢度。哦，咁你真係喊乜大報於不孝啫爹！呢次咁多人，邊個唔知道你兩兄弟不孝啊？唔係，以往咧就係有錯處，一個人會改噶嘛嚇。嗱，仲有鄉親，你哋聽住嚇。以後大寶話我痛改前非，如果仲有不孝對待個老豆咧，你阿寶有雷公劈個頭啊，係嘛？嗱咁啊，算啦，佢哋都噏頭噏雞，要同我翻去啊！唔係你狗大鬼又我孭你啊！
幫我孭。好呀，好呀。兩個懵仔爭老豆，快啲去睇，唔睇冇嘢睇啊！哎呀，老爺翻嚟啦！行我，唔使氣嘅，行我聲啊！冇聲啊！冇聲啊，爹嚇！坐住先，係啊，頂大力啦！有冇震親啊，老爺？嚇！我斟杯茶嚟飲。係啦，執杯茶啦。茶俾老爺。你手跛嘅咩？你唔去斟得咩？你斟啊！我而家要服侍老爺啊嘛。得啦。哦，唔係，呢個咪打銀仔啊海咯，係你未來嘅好女婿嚟㗎。阿老爺，你梗係覺得好攰啦，係嘛？等我埋嚟同你揼下骨咧。係咪呢處攰啊，老爺？我又新聲又口臭，邊時有咁嘅福氣啊？老爺，大家鬥得咁謙啫，實係啊，老爺你好香㗎，你啲肉噴出嚟嗰陣味啊，我至中意聞㗎啦。不過你啲衫污糟，你又唔想換，咁所以有陣除啫嘛。揼下啦，老爺。唔使啦。啊，肥婆，你過嚟，一陣媽你等下爹嚇。咩事啫？做咩事？執劇我哋㗎，要唔要聽？我知你幫我懵嘅咩？咁你快脆啲攞件長衫佢換啦！就嚟啊啲啊！春夏秋冬四季都係得呢套落去。佢啊，梗係啦！佢啊邊有咧攞我啲俾佢換？你唔去死啊！你自己質量咁大件，你一啲佢點啱着咧？哦，攞我舊時做新郎嗰件娶你嗰年，我好燒傷噶嘛。係攞嗰件佢着。嗰啲係着得，不過喺籠嗰個籠又係喺角仔上高，好惡摷㗎。摷下啦，你想跌死我咩？一係你幫埋手兩家去摷啦。好食懶飛又要我。飛咩啊？你冇飛嘅咩？我一陣嚟同你揼骨老爺啊！死伯嚇！爹啊，你飲啖茶先啦。係啦，順一條氣先啦。好先。睇熱啊！唔怕。啱飲啊，三妹。係啊，得啦，等我啦。德海嚇，你用乜嘢辦法搞到阿大寶兩公婆完全變晒？總之我有辦法啦。一陣呢，無論我同你講咩都好，你一味話係啊係，岌我個頭咁就得㗎啦。一味話係。係咯。係咯，爹啊，咁你咪照阿德海哥講啦。係咯，你唔好理咁多。總之咧，你就乘機嘆翻下，出翻啖氣都係好㗎。嘆翻下？咁唔係？啊！大寶二寶兩個衰仔，仲邊有希望㗎？我都心灰啦。不過我唔捨得死住，我就係掛住阿三妹。德海嚇！趁我仲有啖氣，你同阿三妹打算點？趁我未死之前，如果你讓我有啲歸結，我就死都死得眼快。
你放心啦，細伯。契爺竟然同我揸緊主意㗎啦呢件事，佢會有分數㗎啦。搞掂㗎啦。係啊，細伯。三妹，咁我就安樂。佢哋嚟啦，最緊要記住話係啊，記住啊。得。哎呀，你咁快咧？快有個鹹味㗎！真係雞咁多力嘅，你就呢度啊，就呢緊呢度啊！哎呀，哎呀，真係4兩嘢未拎過，咁真係唞氣嘅。好鬼重㗎嘛！快啦！邊件佢啱啊？咧，我娶老婆係着呢件啊，冇錯啦。係咪㗎？係啊，我認得嘅為仇嘅。做咩啫？你而家我同你着。哎呀，你粗手粗腳，而家叫你同阿老爺裝老咩？大吉利是牛，好噏唔噏你阿老爺嘅身子咁孱弱，你若果大力啲，佢啲骨都散埋啦。咪嘈等我同佢將登正呢度啦，放手啦！喂，放手吧！哎呀！哇，衰仔你好命哇！呢條咁大力，真親阿爹，嚟，我唔覺意就唔覺意。論盡㗎你真係。自衰個肥婆咧，爭咩咧？咁滯，成件衫撕爛咗添，你哋真係衰。唔怕，仲有攞個件啊！我唔使你哋咁殷勤，我唔着嗰啲舊衫嘅。着啊！細伯，而家細兄叫你換嗰啲衫喎，咁你咪換咯。唔着。係咧，你自己都有大把錢啦，係咪？係咯，咁你應該有咁新着咁新，有咁靚就着到咁靚至啱啊！你話係咪？係咯，真嘅至啱係咪？真嘅啱，着啲夠有錢啊！有，係啦，啲新嘅，着嗰啲舊嘅。三妹，同我做過晒啲新衫佢。得啦，俾我俾我代起你算都一樣嘅，代你算一樣啫。好啊，阿爹啊！而家你又有錢係咪？以後春夏秋冬4季衣服綾羅綢緞，着到唔着都有啊！應該要着新嘅，唔着舊嘅，唔着舊嘅。阿三妹啊，嚟啦，就地取材，你咪接咗好多新衫翻嚟做嘅。係啊。入去至貴至新嗰件攞出嚟俾阿爹着。哦，嗰啲衫好貴㗎噃，大哥。阿爹着得起㗎啦。阿爹邊有冇福氣啊？我睇都係去柴房攞個爛麻包佢嬲下把啦。喂，你唔好牙尖嘴利駁我嘴度好唔好？咁係咩？你硬係仲喺度側劇我，人會變㗎。我而家要做好仔，做孝順仔嚟到報答阿爹嘅劬勞啊！你硬係，快啲攞出嚟。你真係捨得㗎啦？捨得啊你，我都話要做孝順仔嚟報答阿爹啦，快啲嘛！唉，真係。海哥啊！你咪話有嘢同我阿爹傾，又話咩人工啊咩？我唔明白。係啊，細伯，我攞命都唔得。輕講。細伯，老實實同你講啦，你舊時啊同我阿爹唔係好朋友嘅，係咪？係。咁你舊時啊唔係時時都叫我阿爹幫你做功夫嘅，係咪？係咯，咁你舊時啊，咁唔係仲爭落我阿爹好多人工嘅？你欠落我阿爹嗰啲傭金啊、傭銀啊嗰啲人工咧？你話係咪？係。係就得啦。嗱，咁你叫我爹做嘢咧嚇，我冚唪唥知道晒㗎。亦都係我至知道嘅啫。你話係咪？係咯。咁嗰啲人工嗰啲人工就海啊！你過嚟啫，過嚟啊！一陣你翻嚟等啊！一陣至傾。呢件嘢得嘅，呢件嘢你唔着問我阿爹嘅。唔問點得啊？佢幾廿歲論盡咗。人工嚟㗎喎，負欠啊嘛，咪指還啦，梗嘅呢啲嘢。咁你付解1萬俾我還啊？咁啊得啦，咁啊冇嘢啦。喂，有嘢啊乜冇嘢啊？喂，我同你咁好朋友啊，幫我手啊！咩？同我問我伯爺公，睇下佢嗰啲嗰啲嘢啊，真埋喺邊度，得唔得啊？我都話你㗎啦，而家你信啊嘛？信得啊！係咧，我如果你老早咧就孝順嘅，我睇怕嗰啲嘢啊，已經老早就到咗你嘅手啦。咁至話自己懵整嚟懵啊！
只要你以後唔懵就得啦。仲咁懵咩？醒定啲啊！梗係啦，俾你一言驚醒咗夢中人啦。而且啲咁多手仲懵咩？唔好噶啦。係咯。同我問啦。喂，咁我啲人工你負責啦嚇。咁長氣係啦，去啦，快啲快啲嘅。喂，三妹啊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唉，真係咁立食嚇。靚唔靚啊？新㗎。真㗎。好貴啊！啲件，使乜攞件貴嘅又？你又攞件最新嘅。啊，得啦，是但啦。啱唔啱着啊？啱啱。唉，幾靚喎！冇彈啊！不過有長衫冇鞋又唔好睇㗎，揾對鞋老爺着先得㗎。乜即係佢對鞋？佢對鞋都爛晒㗎咯。叫起手去邊度揾啊？哦。除咗你自己對俾老爺着啊嘛。咁我對，咁我着咩啊？咁你咪着住老爺對舊鞋先啦。啊，係哇！你真係聰明啊，咁都諗得到。梗係啦。我着住一對舊嘅得啦。你啊，同你換過對新啊！嚟。你啊，我揾大鬧我啫。喂，換下。乜你個身一陣除㗎？撞鬼你咩？我身邊有除啊！發難聞。你問真下啦。難聞。做咩一陣咩除？我隻腳洗咗有幾多日啫？嫌棄就咪換啦。啊，唔係，嫌棄，冇呀，老爺對腳好香嘅，邊有除啊？快啲換啦！換啦，冇除。係咧，阿老爺啊，今朝未食飯噃。嗱，不如啊，有一嚿雞先好嘛？食雞啊？咯，唔好咯。阿爹佢冇牙，啃親就搞唔掂。咁啊，唔啱咁咧，咁就原體臨甲滑。嗱，冇牙都可以下咽啊，滑啲啲啫嘛。好咯。袁太太過肥，食滯就問你點先？係噃，咁啊唔好食啦。嗱，海參啊香甲滑，益壽又延年啊。都係唔好嘅。啲海參咁多散，老人就唔方便。咁就鮑魚煲豬肚啦，爽脆夾清甜。嗱，啱着啦嚇，阿爹啊，嗱夠鬆動，寬限緊密啦，係咪？哎呀，你真論盡嘅啫。哎呀，你爭住獻殷勤，爭啲就淋到我滿口滿面啦！哎，叫你唔醒目咩？踎樹好似大泥磚。啊，話我大泥磚，你成隻好似隻商家犬，一世都叻唔切，就樣樣都要爭先。孝敬老爺，我點敢落後啊？呢啲表示我嘅孝賢啊嘛。哎呀，佢孝賢喎，你最陰險啊！唔好東風啊，搞壞天！我唔係娶着你啊！呢世我做人啊，點會咁癲呢？你個衰佬自夠陰險啊！想慳翻副棺材，想個老豆就死喺街邊咯，夾硬拱佢啊上牆頭。呢啲衰仔啊，世間少見啊！生廢你啊，放印紙錢啊，幾多人遭你暗算啊！你做埋咁多陰質事，累到我絕子又絕孫啊！你正衰婆，我聽唔見，你死絕，你死先啊！信唔信我打過你啊？哎呀，我話你膽包天啊！我一拏你翻外家，哎呀，仲好咩好啊？我嫁個靚仔啊，仲奄臉。阿爹，當初都係我錯，係我錯，我聽中咗個衰婆嚟唆擺，樣樣係佢教我做嘅，唔係我點會咁刻薄阿爹嚟啊？我而家錯啦，阿爹你要打我啊！我五額啊！你要打我，打我個五銀仔啦！我打你？係啦，老爺，你快啲打過佢啦！呢種咁嘅衰仔唔打點得㗎？我點會教佢咁做啫？佢係一家之主啊嘛，係佢俾命令我至咁樣難為阿老爺嘅啫噃，唔關我
我事噶噃。係生安白做咁多做咩？你有啊見過啊嘛？阿爹肯打咪好啦，快啲攞藤條啦衰人！係啊，爹打啦打，我哋自己都要打自己，自己都要打自己。三妹，佢叫我打佢喎，唉。咁你咪打咯，爹。唉，嗰啲咁冇用人，打佢我就嘥氣力嘅啫。係。好咯，係錯嘅。喂，老爺，嚇，俾你打佢啊！得，阿爹會打㗎啦，你嚟先。整咩？你個衰人做嘢啊！整咩啫？哇，仲有冇大碌啲㗎？有啊有啊，勾落嚟啊，渣都冇啊，衰人！你碌竹升嚟勾落。係你個衰佬啊！我錫住你就揾碌竹咋，若果唔係俾好咧，藤條啊！你睇下老爺，奀條鬼命，邊有力啊？揸藤條就有力咯，打死你個衰佬啦！你大竹升佢就拎唔起啦嘛。哦，係喎，仲係最陰險啊！哎呀，仲話我陰險？唔係最好計，係好老婆，係好老得。使啲佢啦！得，要捉翻啲食水。身下不孝子，大寶負荊請罪啊！係，我知錯啦。而家望阿爹你打我一大餐，你要打我，你要出力打得啊！你唔好勢力㗎，勢力打我唔知痛，我就越發會話越發會刻薄你啊！你打啦，你點樣打我都咁樣心底受。你出力打痛就痛阿爹嘅心，打就打落我嘅身，我知道嘅。你打啦爹，打啊！拎啦嘛爹。啊！拎啦，拎唔起我幫你拎。三妹嚇，唔夠力啊！我唔就手啊！我幫你。得得等你放手。出聲啊你！得啦，我扮你呢條小仔。點啫？哎呀，驚死我啊！真係死一身潺啊！唉，你真係好做唔做？攞咁大碌個竹升，我老坑嚟就禮真㗎。我點鬼知佢而家仲有個武力，咁大支竹升都拎得起就得㗎？知唔知？哇！做咩？二寶，你做咩夾我？帶埋咁多人嚟想打劫啊？我嚟迎接老豆，呢帶埋啲鄉親地寶打響頭鑼，接個老豆翻嚟養。混帳！你響趙家都經已招狼入舍，你仲係我哋張家人嘅咩？快啲啦！你唔好理我姓張又好，姓趙又好，佢係我生身嘅父母，所以我要接翻佢養。真係笑話啦！你去咗人算係跟人姓㗎啦嘛，仲接個老豆翻去養，阿老爺未食過豬糠啊，要去你哋先捱豬糠啊，係咪啊？哎呀，食豬糠都有餐飽喎，好似你咁死竹水老爺食啊！你睇幾陰公啊，餓到我哋老爺皮黃骨瘦，你知唔知醜啊你？我唔知醜，竹水都係米氣啊！你當老爺係豬啊？你嗌咩嘢咁架勢啊？話我唔知醜啊！你兩兄妹喺度咿咿噏噏，一大一個嗰啲私鹽，又冇嘢冚，就拉個懵仔去擋殺，你估我係唔知啊？街知巷聞㗎啦！哎呀，好輕香啊！你未入門已經打寫查啦！咩話？你啊，梗係拉生尾咁入門啦！你好架勢啊，好叻啊，衰婆！我邊有打死賊啊？打寫查！咩？唔好嘈啊！兩位大嫂、兩位大佬、兩位大嫂大佬，唔好嘈啦！咁睇法點搞都掂㗎，有事慢慢商量啦，係咯，唔好嘈。你唔使點商量，我拉你傾下先。三妹我都同你尋啊。做咩啫？做咩阿海啊，你記得喎？喺屋企啊，我同你講過噶嘛。如果揾到阿爹嗰啲錢出嚟咧，我就同三妹咧兩家分，係嘛？兩兄妹誒傾下物質，喂，仔啊諗幫手嘅，唔好幫二哥，幫大哥。幫你咩啊？將來阿爹關低頭副身家歸咗我有嗰陣，你都有好處啊嘛，係咪？你叫我點幫你啫？幫我你同阿二哥都係咁衰嘅，咁咪由得阿爹主意咯。好笑啦，由你阿爹主意喎。阿老爺話過㗎，你嫁去邊處佢都跟埋去啊！唉，嗰陣時佢仲有唔撈淨水咩？哎呀，我撈乜嘢啊？阿爹跟住我要負責養佢過世個噃。梗係啦，而家梗係話負責養佢啦。將來啲嘢又歸你啦。你方唔係嗰個打銀仔，知道晒老爺啲窿路話晒佢聽咩？養佢話咁翻係啊，係
係啊，阿爹大把金大把銀啊。係啊，其實邊時有啫？冇啊。冇錯，得。哦，你都夠鬼混啊！嗱，咁你睇住佢你就唔認啦。頭先只打銀仔同阿爹講到鴨頭鴨計，又話有幾多金啊幾多銀啊，阿爹就温咁係，咁你都仲唔認嘅？嚇？咁我唔知啊。靠唔住咧，靠唔住咧。女生外向，梗係啦夠實係女生外向，靠唔住，靠你就真係乜都死嘅。同阿老二傾好，行開啲，二寶啊！喂，二寶啊，你開嚟先，咩？開嚟先。喂，我哋啊打死不離親兄弟啊！你唔好聽呢條兩頭蛇教。係啊。咩家伙整鬼做怪，豆腐刀嚟兩邊線㗎咋？我哋切肉不離皮啊！阿爹嗰啲身家，你呀我咪有我自己。唔係啊，益翻啊！我點話咧？將來以一添足五，至多同你兩份分。咩咁又唔啱啊？咩兩份分啊？我哋長子的孫啊嘛，最低限度都佔2/3噃。係，老豆瓜柴，我捧賣水兜嘅。你有咩資格捧埋水兜啊？長子的孫啊！長子你係，咧的孫啊呢個，你邊有一個孫啊？睇下啦個孫喺度。呢個咁嘅膝頭窿啊，佢都唔知姓乜嘢嘅嚇，你冇姓張㗎，姓趙嘅啫。呢個膝頭窿養得大嘅咩？咩膝頭窿啊？只一賺爆棺材。你又係啊！係啦，你睇下。喂，咪啊！你大眼啲古董拉你㗎。阿豆，唔使謝事，唔使驚佢㗎，唔使驚佢。唔使驚，我帶埋啲鄉親地寶嚟嘅。係啊。各位鄉親地寶，你哋聽見㗎啦！你都話佢哋幾夜晚，夾晚要分3/2喎。咁你哋講句公道話，我估你一片孝心，迎接個老豆翻嚟養嘅，我哋跟埋嚟幫下口啫喎。冇錯，原來爭身家㗎，爭身家就要見官府。你得㗎啦，鄉親啊，地寶，喂，我咁都唔幫啊！係啊，要上官府，即係同你打官司至怕乜得嚟嘅。啫？佢咪打我官司實贏嘅，我哋實打乜贏嘅。鬼官司啊？你搶老爺身先。係啊，有咩玩咩好啊？你想搶乜嘢啊？睇你走邊度？我橫掃。喂，係，我咪又咁。我冇心啊！我原本想打二寶嘅咋，仲講乜鬼啊？你死緊頭咯！真係死緊頭，咪啦，快啲買棺材，等我進埋最後點炮啦！買棺材，係咪買4塊半啊？買個好嘅，就死啲煲喎！阿爹有咩話落啊嘛？衰人，咪阻住買棺材啊！好叻啊！喂，佢哋去買棺材，快啲我哋都買翻啦！係嚟啦，幫下啊！係啦，衰仔啊！阿爹，你唔好死住啊！棺材未嚟啊！係啊，棺材等啊！係阿爹，你唔好死住，棺材一隻都未嚟。你睇過仲有咩手尾，有啲咩埋邊度你要講。如果唔講明咧，你死到半路，我都掹翻你轉頭死我㗎！生咗我講我冇用仔。哎呀，真係想死又唔死得。你唔死得㗎，你唔死得㗎。你話清話咗嗰啲金磚銀頂，等喺邊度？咁你死啊？唔死得嘅。上大陸個棺材窿做咩？唔係咯。啊，細伯，你如果係有嘢剩低俾佢哋咯，打低俾佢哋聽咯。你嗰啲咧？有冇啊？你嗰啲咧？你嗰啲啊？你嗰啲金磚啊、銀磚啊，收埋嗰啲咧？係咪？係啊，係嘛？係啊，跪下你啦，老豆，我跪下你啦。咁你擠埋邊度啊？你哋講啦，我一生勞苦，我仲有乜嘢啊？我所有身家性命財產喺邊度啊？咪喺晒柴房嗰度啊！柴房啊！柴房真唔真啊？仲有邊度添有冇？你諗下，仲有邊度喎？即係柴房啫嘛！得，你死得啦！我唔阻你啦！我唔阻啦！你撈掂佢啊！
瞓啊！嚇，話冇咩好啊！阿老爺啊，瞓我嗰副好啊，我嗰副係檀香㗎，瞓過啊你嗰副骨都香嘅啫。咩咁好啊？骨香嘅盞俾人偷添。咩唔好啊？檀香啊，吹㗎，千祈唔好瞓檀香棺材啊！楠木啊穩陣啊，汁都唔漏㗎。阿老爺，你瞓啦。唔係啫，老爺啊，瞓我嗰副好啊，我嗰副香啊，香好啊。你嗰副好啊，你自己瞓翻啊！你瞓你嗰副啊，同老爺瞓楠木棺材好啊，老爺。我真係瞓檀香啊好啊，真係老爺。嘿，我唔理個楠木好，檀香好，兩副棺材我都唔愛，留翻你兩個自己用。啊，係咧，你話你嗰副楠木棺材連汁都唔漏㗎係咪？係啊，好咁穩陣。留翻你瞓啊啱。我猜大家利是。出得嚟㗎你！哎呀，你咬唔出得嚟嘅啦喂！哎呀，我想去翻中我嘅，哎呀，好識啱先你啊，得爆你啦！哎，哇！唉，吊頸都要唞下氣啦！唉，喂，二寶啊！哇，呢一缸嘢一定係珠寶啦，唔知裝咩珠寶啫？講咩啊？呢個金塔嚟㗎啦！金塔，上乜講啊？金塔咪裝金？唔梗係啦，金塔就梗係裝金啦，懵仔。咪喐手，咪喐手啊！咪喐手。聲明先嚇，公公道道，點分法？你話先啦。我話係啦，開咗呢個金塔咧嚇，咁就我拎先啦，唔使講，我阿哥嘛係嘛？咁我攞幾多出嚟咧？我攞先嚇，總之我攞到唔攞啊，到你攞。你好話咪得啦。咩話？你攞先啊？攞到唔攞啊？咁我咪冇行。誒，咁啊橫掂老豆剩落嘅，就我阿哥啊嘛。我拉仔喎，拉仔啊拉心肝喎，多啲咁啊應該。拉你個頭殼，你唔好出世先。唔出世遲。長子的孫。拉仔，我係。乜嘢都要執。咁啦咁啦，講啊，一齊揞手落去，一齊拎嚇。嗱咁啊拎出嚟大紮細紮都係算一紮嘅，咁一紮紮拎好唔好？你隻手你睇下。咩啊？幾大？我隻手咁丁，揦得幾多？哦，咁你又驚蝕底，鬼叫你生得咁奀咩衰人？你揾個泵嚟泵脹隻手啊！攞啦，蝕底啲都仔啦。唔諗過係咁嘅喎，一忍咋？嗱牙齒當金使啊！冇得爭啊嚇！嚟啦！哎呀，呢個留翻俾你，你愛唔愛？你愛係買咗啦。係啊！嚟啊！一齊係嘛？嗱，哇！哎，喂，放手！喂，哇！我啲夠厲害啦！我啲咩嚟？你嚿咁舊啊！咁舊啊！有幾重啊？啲舊嘢巴閉，睇我方橫都有5、6寸咁大㗎喎！咁都唔怕，咁都唔怕。咩？好似揾到咩？你係殺到咩？想講啊？殺到咩？兩條金條。喂，乜你拎2條啊？即係一講明一手揦落去就係咯，我一揦。係又係，哇！有幾斤重？喂，你咪阻住我咧！咩？你放手啫！放手啊！喂，你鬆開手先。咁你鬆開手，我咪冇行咯，我鬆手。球啊嘛，你撩啫。喂，咁啊，你放手，等我拎咗上嚟啦。咁你啊，我又連隨落去拎，又連隨落去拎，又連隨落去拎。咩話？你拎完又拎，拎完又拎，咁我咪冇行。乜嘢？我等你拎晒。揞就一齊揞，拎就是但要一個鬆手先得噶嘛，係嘛？你拎完出嚟到我噶咯喎。梗係啦，乜嘢都遮唔切。嗱，眯埋眼啦，我驚你見到我嚿金球，你會嬲死㗎啦，肉錫死㗎啦。唔係咩地方驚？大家眯埋眼啦，你唔恨我，我唔恨你㗎。嗱，鬆手先啦。鬆咗未啊？鬆啦。哎呀！你鬆拎晒隻手出嚟，咪阻住我啫！嗱，到你啊未？到你啊！咪死㗎！哇！拎咗未？拎咗啦嘛！大家睇有幾重嘅？我未啦，睇唔睇？嗱，大家鬥重啊！咦，大寶咧？去咗邊啊？二寶又唔見面。哦，佢哋兩個而家喺柴房掘緊金啊！嚇，有金掘啊！掘緊㗎啦！哦，
阿老爺你真係唔瞓嗰副藍木棺材啦嘛？瞓啊，咁我留翻嚟裝金啦。喂，棺材佬啊！喂，你哋抬副棺材帶住我哋嚟啊！跟住嚟，跟住去啊！跟住行啦！你抬快啲啦，棺材佬啊！你成日講啊！哎呀，弊咯，間柴房冧晒添。棺材佬啊，唔該你哋幫下手幫我掘下啦。掘咩啊？掘死屍啊？撇死屍橫掂都要屋落泥窿噶啦，掘佢做乜嘢啊？我哋志在掘嗰啲金條啊、銀磚啊咁嘅啫。若果掘到出嚟，雙倍人工，雙倍人工。係啊，快啲幫手啦！我哋志在嗰金磚銀磚啫嘛，要死屍做咩？錯！咦，怕唔怕㗎？哎呀！喂，棺材佬啊！你哋係地下啲幫我掘下佢嚇。若果見到情啊、見到鐵箱啊、見到窿嘅就掘佢起嚟。若果係死屍就唔使理佢㗎啦。係啊，得有邊啲金磚攞下，死屍我哋唔要啊！咩話？你都夠道行啦！掛住掘金掘銀，哎呀，死屍就唔理係嘛？嚇！梗係啦，金同銀大把人搶噃，你啲死屍邊個要啊？係啊，有金有銀，你梗係冇人啊？係啊。嚇？阿大哥，你聽見未啊？嚇，幾時都係金好嘅人咯。唉，咁就乜啲心淡啦。喂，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你哋掘咗嗰啲金啊、嗰啲銀啊，拎咗去邊處啊？係啊，收埋邊度？咁啊咧，金啊銀啊，睇下金銀，唉，真係冇。冇？呢次咧都係嗰個衰老豆衰，氹我哋又話收喺柴房嚟，領晒佢嘅嘢啦，上咗個衰老豆當。咁啊，唔關晒佢事嘅。仲關邊個？唔係嗰個打銀仔兩家串同嚟撚死我哋咩？你都係跟我哋出去，有粥食粥，有飯食飯咁咪好好咯。不過咁噃，我間祖屋又爛咗，都要等我整翻好間屋，然後至安置得老人家㗎，係咪咧？咁咪。阿德海啊，如果你唔嫌嘅，唔啱喺我度住先啦。咁騷擾你？契仔唔係即係仔一樣咯。喺我呢個老師做埋媒人，嗱，阿德海同阿三妹兩個有情人得成眷屬，咁係一家親啦。係咁，我就安樂晒咯。咁我哋就一齊翻去契爺度咯，話細伯。乜乜仲叫細伯啊？應該請樂長大人上轎咁話。係啦，我哋一齊翻嚟。呢個夏德海撚得我哋都夠晒花㗎啦！唉，不得已啊，而家連三妹頭啲成個俾佢拎咗佢，你睇我哋兩兄弟吉吉下，唉慘啦！而家我哋嚟借意恭喜佢咧，就大家明㗎啦嚇！嗱，勾住佢一出嚟咧，我啲碌竹聲就兜兜老勾落去，你揸住碌棍唔好錫佢啊！喺上五寸下五寸就掃落去啊！咁咪咧，我點都猛放過佢。喂，阿豆啊，一陣打銀仔出嚟咧，你就射佢嚇，射佢。係，出力射佢。得。出緊啦，出緊啦。大哥二哥，大嫂，真係賞面啊！多謝，恭喜下你啊！我叫你射佢，你就射一大把嘅。
之間，何必要搞到好似仇人一樣？你想我死就我想你亡，為乜嘢咧？無非都係為咗幾個錢啫。唔好啦唔好啦，以後我哋兄弟姊妹之間，大家有商有量，和和氣氣咁好唔好啊？哦，咁冇話好唔好嘅。講到話和不曾，我哋不嬲都係和氣㗎，成日都和，唔係嚇？喂，不如要講明喎，以後伯爺公嗰份你都要負責養埋一份，三家輪流養得㗎喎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！唉，以前你兩個衰仔輪流嚟養我，搞到我冇餐好食。而家三家輪流養我，咪水都冇啖飲。我以後我跟住三妹，三妹有粥我就食粥，有飯我就食飯。老實哥，你以後仲使咩食粥啊？阿德海揾到世界翻嚟，想喺呢處開間金鋪啊！你搏長條命嚟享啦，老實哥。好啦好啦好啦，總之以後阿爹嘅生活咧，就由我同三妹負責晒，唔使你哋兩家打理啦，咁好唔好啊？係咪啊？係咁啊，好啦，解樣喎，益晒你啦，原來。係啦，兩位阿哥兩位阿嫂，今日我同三妹嘅好日子，我哋嚟恭喜你喎！入嚟高高興飲翻一杯。咁啊！而家有得食都唔係幾痛。